選擇一號牌組嘅朋友，你哋好，歡迎你哋嚟到呢一個訊息。嗱，今日咧，我哋個問題就係啦，我哋係咪行喺一個正確嘅事業道路上面啦？呢個占卜咧係會幫你睇清楚你而家事業上嘅能量流向嘅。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咧，相信咧呢個訊息都係有啲嘢咧係想你知道嘅。嗱，一號嘅朋友啦，咁你嘅主牌啦就係 The Tower 塔牌啊。咁咧呢一度我睇到有兩種嘅意思啦。第一種就係咧，我當係你返工咁樣計啦。咁你而家嘅你嘅部門啦，或者你公司啦，其實係有一個決定係令到你係必須要離開你喺度好耐嘅一個 comfort zone 嘅。咁啊，可能係你要離職啦，或者你要係轉部門啦，或者佢係一個架構重組啊咁樣。總之就係佢逼你，同埋係一個好快速嘅情況底下咧，就要你接受，你就要離開你而家嘅地方啦嚇咁樣，你要離開你嘅 comfort zone。咁喺呢樣嘢發生，嗱呢個係第一個可能性啦。第二個可能性亦都係喺你一路就喺你而家嘅公司嗰度做緊嘢嘅，但係咧突然間你個內心係有一刻你覺醒咗，係啊，你覺得其實你係要離開啊咁樣嘅，即係可能你已經失望咗好耐啦，突然間覺得去到一個點係令到你內在係有一個覺醒嘅，咁就我睇到有兩個可能性。咁咧呢一個情況，無論係你自己內在覺醒又好，係外邊嘅環境啦，令到你不得不去改變都好啦嚇。咁呢樣嘢其實都令到你係有一個好失望嘅情緒啦。你睇到有一張Five of Cups，就係一個好失望嘅情緒，因為你就係睇到呢一件事表面上我哋睇到一啲唔好嘅地方，係啦，好嘅聖杯企喺度嘅，其實你睇唔到，因為當然啦，塔牌你嚟得咁快，係咪啊？一個要逼你離開 comfort zone 呢一樣嘢係始終係令到人唔愉快、心情唔好同埋冇乜安全感咁樣咯。咁你本身其實都係一個好穩陣啦，好識得調配資源啦，同埋係一個即係喺公司裏邊，其實你都係好照顧大大細細嘅事嘅人嚟㗎。我睇到咧，有部分嘅朋友可能其實你都唔係一啲好低嘅職位嚟㗎啦，你可能已經係有少少係管理層或者接近管理層嘅職位啊。咁我哋睇下嚟緊你嘅事業究竟會點樣啦？嗱，其實現況咧，其實本身你已經係有少少單打獨鬥嘅情況啦。我睇到第二樣嘢就係我睇到其實你都係處於一個公司係一個叫做你需要去有可能係一個即係10個煲有5個蓋，咁你都要用一啲好靈巧嘅方法先至去完成即係你每一日嘅工作啊咁樣咯。咁呢一個情況咧，你現況嚟講其實睇到都係令到你好攰啦，同埋亦都唔係今時今日嘅事，都維持咗好一段時間啦。咁其實你都係會好攰嘅。咁未來嘅發展咧，其實我係睇到錢幣2啦，同埋係聖杯9嘅逆位，咁樣呢一個係大約係咩意思咧？其實你仍然係需要係你見到一個錢幣2啦嚇，佢係嗰個人係佢需要喺錢幣1同2之間係不停咁樣去保持平衡啊。咁俾到我嘅感覺就係咧，其實你都係一人要做2個人嘅嘢啦，有可能啦，同埋總之就係你唔係好得閒啦，即係要睇好多嘢做啦，要睇呢度睇嗰度啦咁樣咯。咁啊，公司呢一個好忙啦，亦都令到你好勞累啦嚇，亦都係令到你係有少少收埋自己，去不停咁做嘢，埋頭苦幹令到你係可能會冇咗一啲社交啊，正常社交生活啊，出去食飯啊 hang out 啊，或者係俾少咗一啲時間係俾你屋企嘅咁樣，去見屋企人啊，見朋友啊咁樣咯嚇。呢一樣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係令到你覺得夠啦。我雖然建立咗下邊你見到有聖杯7，我建立咗7隻杯，但係我都希望我想轉換另外一個地方，另外一個公司又好，場景又好，部門又好，去再努力過，因為你都唔想再繼續落去啦咁樣咯。
嗱，而聖杯九嘅逆位亦都俾我感覺到係一種不滿嘅咁樣。咁不滿嘅地方就係咧，其實我睇得出你咧係有心喺度做啦，亦都係付出咗好多你嘅心力時間啦，喺呢個公司裏邊，你希望喺呢一度係可以長久發展嘅。甚至有啲朋友令我覺得喺度可以希望係可以等退休咁樣嘅嚇。咁但係奈何就係而家唔係呢一個情況啊，因為太辛苦一個拖住，即係未喺呢個時候係未完成到呢一個時候咁樣咯。係啦，咁亦都係因為不堪負荷啦，而家嘅情況啦，同埋係有少少係膠着咗去到一個樽頸嘅狀態啊。如果你係想快快脆脆搞掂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即係揾地方退休嘅話，亦都係太倉促咯咁樣。咁你而家嘅心態咧，就係其實你都係一個會判斷啦、會規劃嘅人啦，亦都係一個我可以話其實你係一個實幹型啦。你對公司某程度上我睇到你都好忠心嘅，係啦，你亦都係一個工匠型嘅人物啦。你會係願意去每一日去努力啦，你會去每一日努力建立啦，願意揼石仔，但係亦都係會有一個智慧係去判斷有啲邊嘢係重要做咗先遲啲係可以等嗰啲就遲啲先做即係你會有呢一個判斷，即係所以你其實為公司都係出心出力嘅，亦都睇到其實你做嘢咧，亦都係好快好有效率嘅。咁但係奈何喺呢一個環境裡面咧，其實你都係受咗好多嘅折磨啦。去到今時今日咧，其實你都有個心態就係覺得，不如我敷衍咗佢了事啦，就即係有少少睇下可唔可以得過且過咁樣嘅。咁樣咧就幫1號嘅朋友啦，就抽到2張建議牌嘅。嗱，第一張我哋睇到咧就係 Victory 嘅反逆位啊。咁呢一個咧係講咩咧？就係話你係會去到你想去一個成功嘅位置，不過咧係唔係而家，係有啲延遲嘅。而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可能你係需要咧去重組一啲嘢啊。嗱，咁我哋睇翻1號牌嘅朋友，其實你睇到你嘅主牌係一個塔牌啦。塔牌其實就係你現有嘅建立嘅一啲架構嘅嘢係需要去瓦解，突然間瓦解，將你跳出嚟掟翻去舒適圈嘅外面咁樣。咁佢而家呢一個建議就係話你可以重新去攞翻你嘅成就，你嘅成功，但係咧可能係你需要去參與，係去重組嗰個人啊，係啦。而第2張嘅建議咧就係有一個提示俾你。如果你係女性嘅話咧，你就係由嗰個人，你係有心去做嘅嗰個人係去做呢個重建啦。亦都有另一個可能性就係咧，你有你一個貴人，而一個貴人係一個女性，或者佢係一個女性嘅能量啦，佢係好有心去做呢樣嘢嘅，係去幫手去做呢一樣嘢咁樣。咁你就有望喺同一個地方，咁就可以再重建佢啦。咁就成為一個你可以長期去發展嘅地方，係啦。咁嗱，呢一個係一個比較簡短嘅占卜啦。咁如果呢個占卜係幫到你嘅話咧，咁你可以俾個星星留言啦，俾翻宇宙啦，或者你會唔會對應到你嘅情況啦？咁希望你留言話翻俾我聽啦，俾翻個 feedback 啦。咁如果你係留言啦，留個星星俾宇宙，就話俾佢知你已經準備迎接呢一個新嘅機會啦，咁樣啦。你係被支持嘅，你嘅工作唔只係維持生計嘅，亦都係你靈魂嘅延伸嚇。多謝你，我哋下次見。選擇第2組嘅朋友，大家好，咁歡迎你嚟到呢一個訊息啦。咁今日咧，我哋個題目就係咧，我係咪咧行喺一個正確嘅事業道路上面咧？咁樣呢個占卜咧就係會幫你睇清楚你事業上面嘅能量流向嘅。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咧，相信呢個訊息咧係有啲嘢咧係想你知道嘅。嗱，第2組嘅朋友咧，我哋嘅主牌就係 The Fool 愚者嘅逆位。咁樣咧，愚者嘅逆位咧就俾咗我一個感覺，就係咧，其實你係一路以嚟你都想去開始一啲新嘅嘢，開始一啲行第2條路啦，而嗰條路啦
係因為你想去經歷佢，即係你唔係為咗可能係佢帶俾你嘅乜嘢名與利啊，或者係好威啊咁樣嘅，你係想行一條路係你而家嘅路嘅一條，基本上可以話係南轅北轍嘅路嚟嘅。咁就係因為咁樣咧，可能啦，有部分嘅朋友咧，你係受到周圍嘅人咧係對你有一啲嘅即係攻擊啊，或者係唔支持你啊，就覺得你講話唔話係啊，你咁樣就一定唔掂啦，睇都唔掂啦咁樣，係咪？咁所以呢樣嘢亦都可能係而你可能亦都有現實嘅考量啦，都唔想貿貿然咁樣跳落去另一個未知嗰度咯，所以你就遲遲未開始嘅。但係你一路以嚟都有個想開始做第二樣嘢嘅計劃嚟㗎啦，OK？好啦，咁呢一樣嘢咧，其實你下邊你見到嗰張就係吊人啊嘅逆位，其實某程度上呢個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嚟嘅。其實佢逆位嘅代表就係你係想去行㗎啦，你而家係想去前進㗎啦咁樣。而家呢個係一個時候嚟嘅咯，你開始真係去行動㗎啦，咁樣啦。而當你行動嘅話咧，下邊出現咗一張好好嘅牌，就係太陽牌嘅正位，就係話咧，其實你係會成功嘅。呢一個就係一個呢一副牌，我哋睇到一個好大嘅、好好嘅、好正面嘅一個信息啦，咁樣。嗱，咁而家你嘅狀態咧，就係一個寶劍十，大家見唔見到係一張逆位嘅狀態。嗱，寶劍十啦，就係一個好艱難嘅時候啦，即係萬箭穿心咁樣。咁但係佢逆位就代表咧，某程度上可能咧最艱難嘅時候已經過去。你見到其實佢都日出，你見唔見到佢見遠嘅地方已經見到日出？咁即係話，而且逆位啦，咁可能代表已經係過去嘅情況，你萬箭穿心已經過去啦咁樣。咁咧，但係喺而家咧呢一個 moment 咧，可能你係仲未係有一個的起心肝嘅興致，因為咧你覺得擺喺你面前嘅所有嘅選擇，其實對你嚟講你都冇興趣嘅，你都唔想要嘅一個選擇。你見到聖杯四係咪？每一個選擇你都係覺得唔想要嘅，你都不滿嘅咁樣咯。咁喺聖杯四下邊咧就好神奇啊，出現咗第二張嘅愚者牌，咁樣即係話某程度上係表達到乜嘢咧？首先兩張愚者嘅逆位都係一個 double confirm 啦，就係話你現有行嘅呢一條 path，let's say 其實佢俾你嘅選擇，你可以轉嘅選擇，其實你都已經冇興趣，失去興致。OK，咁我哋嘅宇宙就話俾你聽可能其實你係要去考慮一下第二條路啦，真係一個愚者，另一條路，另一種全新嘅經驗去體驗，係去行啦咁樣咯。咁喺未來嘅牌咧，其實我哋見到係一個權杖六啦，正位，咁係一個好嘅牌嚟嘅，代表成功，努力之後係去成功咯，當然係有努力啦。咁但係你會睇到現有可能再而家繼續嘅一個每一日嘅累積建立咧，其實可能對你嚟講，你已經好厭倦，你已經好覺得厭倦啦，好攰啦，冇意義啦咁樣咯。咁點樣可以幫到你去達到呢一個權杖六嘅狀態咧？咁我哋睇到就係離開現有嘅工作環境啦，你去試下睇下有冇其他你以往嘅一啲，例如舊同事，係咪啊？嗱，我哋見到Three of Pentacles 錢幣三同埋 Six of Cups 就係聖杯六，咁我哋睇到，咦，可能係你以往你已經識嘅一啲人係可以促成你，可以 connect 你去一個你想要新嘅 feel 嗰個經驗啦。又或者因為聖杯六係喺呢一個錢幣三嘅隔離，即係代表呢一啲你以往識嘅人，可能係你以前公司識㗎啦，係啦，咁可能係幫你 hook up，佢令到你係可以轉到行，去到 the full 全新嘅經驗裏邊，可以去做到，可以去幫你達到 end up 透過努力係達到呢一個權杖六嘅狀態嘅，係一個成功嘅狀態嚟嘅。嗱，你而家嘅心態咧，我哋抽到權杖騎士，咁權杖騎士就你睇到張牌，你都見到啦。其實佢就好想衝噶啦，其實你嘅心態你係想 take action 噶啦，因為呢個火元素好強啦，你好想落實噶啦。咁你想衝啦，基本上我哋都有講過啦，之前其實都係基於一個你對現況啦，其實好不滿嘅，好不滿啦。對你而家呢一個行業啦，可以俾到你嘅選擇，其實你係冇興趣啦。同埋對於喺你而家現有嘅行業呢個深耕咧，其實你都係冇興趣。你再同佢糾纏，再去解決佢嘅問題，
其實你係已經冇興趣咯咁樣。咁我幫大家咧抽到一張建議牌，咁咧就係睇到就係 action， 即係話其實建議咧，宇宙建議你其實你而家係一個好好嘅時候係去 take action 嘅嚇。咁個底牌咧就係strong warning，咁佢嘅意思就係咧最壞嘅時間其實已經過去㗎啦。你睇到咧寶劍十嗰個咁壞嘅時間其實已經過去，咁而家係一個好嘅時間啦，就去take action 啦，去嘗試新嘅嘢啦。咁呢個占卜如果幫到你咧，咁就記得留個星星俾宇宙啦，話佢知道咧你已經準備好迎接新嘅機會啦，你係被支持嘅，你嘅工作唔止淨係生計啦，而且係靈魂嘅延伸。咁如果呢個牌組啦嘅信息係對應到你嘅實際情況嘅話咧，咁我都希望喺留言裏邊睇到你哋嘅故事嘅。好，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選擇第三組嘅朋友，大家好，歡迎你嚟到呢一個信息啦。今日我哋嘅題目就係咧，我係咪走喺正確嘅事業道路上面呢？呢個占卜咧係會幫你睇清楚你事業上面嘅能量流向嘅。如果你睇到呢一條片咧，相信呢一個信息係有啲嘢咧想你知道嘅。嗱，第三組嘅朋友，我哋咧嘅主牌就係咧吊人牌嘅逆位。咁我睇到呢個吊人牌嘅逆位啦，咁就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咧，係大家喺心理上邊咧係覺得自己係好脆弱嘅，即係覺得環境係令到你動彈不得。係你係身不由己，人在江湖啦。咁有好多嘢唔係你一己之力係可以去改變嘅咁樣嚇。咁但係咧，我哋睇到喺吊人牌下邊啦，我哋見到一張 Temperance 節制牌。節制牌下邊我哋見到一張 Six of Pentacles 啦，係錢幣六嘅牌咯。咁我哋睇到咧，其實最終咧，你如果你可能係乜嘢嘅情況咧？我見到可能如果你而家有嘢做啦，可能係呢個情況係。呢間公司唔係你想要留喺度嘅嘢嘅公司啦，長期發展嘅公司啦，你係想離開嘅。一係咧，其實你係待業嘅，有部分嘅朋友可能你係待業，咁樣其實你係想揾份工做嘅，係咪啊？咁但係可能基於個環境唔係話你話揾到就揾到，唔係你一己之力可以控制嘅嘢，所以某程度上你係覺得係你自己係好脆弱，係改變唔到一個環境嘅咁樣。咁但係咧，由於我哋睇到最下邊嗰張係Six of Cups。最下邊嗰張係 Six of Pentacles 啦，錢幣六。咁我哋睇到其實最終咧，如果你係想揾到一個工咁最終其實你係揾到嘅喎，最終係揾到。只不過中間嗰張牌係一個 Temperance 啦，我感覺上係需要一啲時間嘅唔係一蹴而就啦，係需要時間，亦代表咧其實你係需要一啲耐性嘅喎喺個過程裏邊。咁我哋睇下你而家嘅現況啦，個現況咧就係 Five of Pentacles 啦，即係錢幣五。咁錢幣五咧呢一張牌咧就係代表某程度上你可能係有身體上面唔舒服啦，某部分嘅朋友但係亦都可能係比較大部分嘅朋友咧係反映到咧其實你係財務上咧係有個困難嘅，係有煩惱喺度嘅咁樣咯。咁再加上啦，佢下邊你睇到嗰張係一張The Moon 係月亮牌啊，係睇到你對未來你而家有煩惱啦。OK， 你亦都感覺到你對未來嘅一個焦慮。一個不安嘅，你睇唔到將來啊，所以你睇唔清楚將來，所以你係更加增加你嘅焦慮。OK，咁亦都導致到咧，你係好保護自己，尤其是係保護自己嘅財產啦，即係可能你而家變得好慳儉咁樣嘅心態啦，咁樣。咁咧未來嘅發展咧係你係需要去努力去突破嘅喎。你睇到一張權杖七係一張。七係一個突破嘅牌啦，你係需要做一工作，你見到係插咗好多嘅權杖喺度啦，你手持係最後一張嘅權杖，你係需要去做埋最後一個努力啊，係去令你突破你而家嘅現狀㗎。咁佢亦都係代表咧，去建議你係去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即係呢樣鍾意試下，嗰樣鍾意試下嘅人咧，咁佢就建議你。係揀定一個方向而係去努力嘅，呢個係第一點。但係如果你唔係嘅，你本身係未有選擇過嘅，你係比較喺一個封閉嘅環境裏邊，你係唔想去做出選擇嘅話咧，咁呢一張牌亦都可能係建議緊你咧，係去多作唔同嘅選擇，
睇下呢樣睇下嗰樣，一啲你有興趣嘅嘢，你中意嘅嘢，你都可以作多方面嘅嘗試，去睇下有冇機會係俾你去即係去深耕佢咯嚇，跟住從而去突破咗你而家嘅現狀咁樣咯。咁因為咧喺權杖七最下邊咧，我哋睇到一個Six of Swords 啦，係代表你係要由呢一個地方去第二個地方嘅，即係話其實你係要 keep 住去行，你係要離開呢一個現有嘅困境裏邊嘅，即係你而家呢一個情況咧，對你嚟講係有一個困難喺度嘅，你要離開係反而係會得到平靜嘅，係啊咁樣咯。咁所以你點樣去突破現狀咧？咁可能係會有一個即係比較有一個過程啦，有一個過程啦。個過程就係如果你係一路去嘗試唔同嘅嘢試咗嘅話咧，咁你就去喺你試咗嘅嘢裏邊去揀一個成功率最大嘅，你去深耕佢。如果你係冇去嘗試過嘅話咧，咁佢係建議你去多作唔同嘅嘗試，去睇下邊一個係有機會係屬於你嘅，咁你就去試嗰樣嘢，令到你由你而家呢個狀況去到彼岸另一個狀況嘅咁樣。嗱，你而家嘅心態咧，就係我睇到都好得意嘅，就係咧，其實你係一個錢幣國王嘅心態。咁錢幣國王咧係中意去控制啦佢手上嘅資源嚇，去睇住監察佢手上嘅資源嘅流向嘅，某程度上都呼應咗咧嗰張錢幣四嘅牌嘅。你中意睇住睇實你而家現有嘅你嘅資源啦，包括可能你嘅積蓄啊、各樣嘢啊、投資啊、各樣嘢啦咁樣嘅。呢個係你嘅心態嚟嘅，你處事嘅方法嚟嘅咁樣。咁樣咧喺錢幣國王下邊咧，我哋見到第二張 Temperance 啊，咁係有兩張 Temperance 出現咗啊，咁就 double confirm 咗咧，就話俾你聽，你呢個錢幣國王嘅心態有一樣嘢好就係佢係有耐性嘅嚇，你要有足夠嘅耐性係去等佢發生，因為錢幣係一個比較慢嘅能量嘅，因為佢要去 manifest 一個實質嘅出現嘅嘢啦嘛，物質啊嘛，咁所以又需要時間啊，咁你要俾佢足夠嘅時間，你要有足夠嘅耐性、有信心嚇咁樣。咁佢亦都建議你可以去留意一啲，你嘅內心真係有興趣、真係中意嘅嘢，向嗰方面去發展咯，咁樣咯，係啊。如果你係感覺到你內心好脆弱嘅話，其實呢副牌都建議你去療癒翻你自己嘅內心嘅，因為咧我都為第三組嘅朋友啦去抽到一啲建議牌，咁抽兩張，第一張就係Strong Warning。嗱，Strong Warning 咧，你睇到其實即係有閃電啦，又有龍捲風啦，咁係一啲唔係天晴嘅時候啦，咁係一啲可能係比較艱難嘅時候。咁呢樣嘢咧，除咗係對應你真係實質上嘅環境，亦都可能某程度上係反映你嘅心態，係你嘅心態有一啲嗱，當然某部分嘅朋友係反映佢現實嘅環境可能真係艱難啦，但係另一方面咧，亦都係反映係你自己內心係覺得脆弱，自己脆弱，覺得你唔能夠去突破你嘅現狀。OK， 個困難係喺你自己嘅內裏咯，係某程度上我。舉個例子，可能係你會覺得你有啲被害妄想嘅，你會覺得係人哋即係對我唔好，係個環境逼我咁樣做嘅咁樣咯，係啦。咁咧我就睇再抽到第二張牌，就係建議就係咧 Door to Personal Healing and Happiness。呢一張牌係更加引證到我咧，就覺得其實呢一個困難係可能更加係指向你內心嘅一個情緒上嘅一個困難嚟嘅。咁樣咧，但係你抽到呢一張Door to Personal Healing and Happiness 啦，就係其實係一張好正面嘅牌嚟嘅。咁樣起碼就係話俾你聽，你係可以做一啲內裏嘅一啲嘅療癒啦，係咪？亦都係可以咧，你療癒到你自己之後，你就係可以去去做一啲，你即係當你個內裏係去改變咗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你嘅外邊嘅嗰個opportunities 其實你都會睇到咯。嗱，你睇到其實最簡單就係你睇翻嗰張錢幣5嗰張牌，某程度上唔係
冇資源嘅。呢張牌就係一個受傷嘅人啦，兩個其中一個受傷啦，咁佢經過嗰個係類似教堂嘅地方，其實佢係有資源，起碼可以俾你入去有溫暖嘅地方啦，可能會有啲嘢食啦咁樣。咁但係因為你嘅內心受傷，你睇唔到，你覺得係你就好慘，你就做唔到，你改變唔到噶啦。咁係一啲內裏嘅資源，其實外邊嘅資源其實你係睇唔到咯，係咪？但係如果透過你療癒你自己嘅話，你就會睇到內裏嘅資源啦。嗱，其實喺呢副牌裏邊咧，大家可以睇到你嘅心態係一個錢幣嘅國王啦。OK，咁你亦都有一個錢幣4啊。咁某程度上你係好保護你自己能量，你睇住你好多你現有你支配嘅資源，但係其實呢一副牌係想提醒你，你係去改變你自己內裏嘅諗法。你應該我可以俾一個建議大家，就係你可以去諗如果因為你係而家係一個好匱乏嘅心態 ，OK， 所以你就睇唔到外邊嘅資源，改變唔到你嘅際遇、你嘅環境。但係你可以去諗下你當然 of course 你係 focus on 你自己冇嘅嘢，你睇實你自己有嘅嘢 ，OK。你僅有嗰啲少少你有嘅嘢，但係如果你係能夠每一次你有呢個諗法嘅時候，你 aware 到，跟住你同自己講，你轉個諗法，你同自己講what if 我係有足夠嘅嘢，我會點樣做呢？ What if I have it enough？ 我會點樣做呢？咁你將你自己去 shift 到係一個由匱乏 shift 到係一個豐盛嘅能量，去做出一啲可能豐盛嘅你會做嘅選擇。例如好簡單，以前我去買嘢，我係即係睇最平啦，個價我係睇最平嘅。咁但係而家what if 我係有一個豐盛，我係有足夠嘅金錢啦。舉例，咁我會點做咧？咁可能唔係話你一定要去買一啲好貴嘅嘢，貴好多一啲奢侈嘅嘢，唔係啊。可能你會去考慮一個性價比，或者你去睇到嗰樣嘢可能貴啲，但係佢俾到你嘅價值係多啲嘅喎，你會開始去着眼物件事件嘅一啲嘅價值，要去作出選擇咯，就係咁樣。咁我希望啦，呢一組嘅朋友，你係可以喺呢一個嘅reading 裏邊啦，係可以攞走到一啲對你有用嘅嘢啦嚇，可以去嘗試去睇下，如果係係豐盛嘅，你會點樣做嘅選擇啦？咁樣咁，如果呢個占卜有幫到你嘅話咧，咁記得留個星星俾宇宙啦，話俾佢知你已經準備好迎接新嘅機會啦，你係被支持嘅，你嘅工作唔止係生計啦，而係靈魂嘅延伸。咁我哋下次見，拜拜。